大家好，咁好耐冇見啦，係咪啊？喺 YouTube 好多人問我咧，K 姐做乜冇拍 YouTube？因為咧我咧就去咗抖音嗰邊拍，咁啊大家唔好唔開心啊，因為實在太多平台啦，又有 Facebook 啦，又有 YouTube 啦，又有微信啦，有微博啦，咁我一個人啫，我做咗咁多嘢，咁啊首先咧多謝大家一直去支持，無論我賣和散啦、賣年糕啦、賣月餅啦，甚至乎賣粽咧，大家都非常支持。舊年咧有啲朋友咧買唔到，個原因就係點解咧？有錢都買唔到，真係啊！原因就係我手工製，咁我會自單同埋我個數量。咁啊，舊年我都係超過1萬隻，但係今年我真係能力有限，因為我年紀大咗啦嘛，我包唔到咁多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好多人而家已經下咗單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已經超過咗1000隻啦。但係所以話啲人同我講話，可唔可以試味啊？可唔可以成啊？唔使嚟試。唔使試下，因為咧我賣咗6年㗎啦，我自己包，所以咧你試嗰啲人，好多人咧都係收到個禮物就問個朋友，喂，你啲粽喺邊度買㗎？好好食喎，所以我嚟幫襯我買。但幫襯我買之餘咧，就有啲人話咁得意嘅嚟到話冇得買嘅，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冇訂。咁咧我就會放喺唔同嘅平台 ，Facebook 啦、微信啦、微博啦，唔同平台有啲單。咁記得我覆咗你單先至係當訂咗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咁有啲人咧未睇過呢個 YouTube 個片啊。咁咧我哋有傳統嘅鹼水粽，今年係6月19號星期五，就係端午節。咁啊，我截單咧應該係6月8號我會截單。咁而家可以落單。咁啊，上金先惠，額外留神啦嚇，你知㗎啦，見錢就開啦。咁啊，最好就係付咗款先嚇。咁啊，得一個方法就係嚟到銀龍咖啡茶座攞嚇咁遠咁啊，你可以送貨嘅，不過運費自負。我就唔建議送貨嘅，因為咧咁啲粽就會貴咗。因為咧實報實銷，啲人成日問我幾多錢，我唔知啊。call 高 van 送俾你嘅啫。咁我唔建議啊，除非好似某一軍咁樣同我訂咗200隻，咁我就覺得你哋可以運費到付。真心話訂200隻我都要你自己俾錢，因為其實我真係賺幾蚊一隻，因為我係自己包嘅嚇。呢一個傳統嘅呢個叫做咩鹼水粽，人哋話老人家先中意食啊，但食嗰啲咪就我咯，係啦。呢一個跟住咧就係有呢一個係呢個係紅豆。入邊係紅豆蓉嘅鹼水粽，咁一陣間我都會食嘅。今日每日食一口我都搞唔掂啊嚇！呢個咧鹹肉粽，呢個係我哋賣得最好嘅，超過接近5000隻就係賣呢個鹹肉粽啦。我可以俾一陣大家切開睇下。咁另外咧就有呢一個食素嘅朋友，全部都係雜豆嚟嘅，非常之美味。今日隆重介紹，今年第一次出，舊年賣咗5000隻，點解第一次出又賣5000隻？因為其實有人私人訂咗。咁咧，佢覺得今年咧就好好食嘅，再同我買，所以我都賣俾大家。不過非常之貴，小米粽一啲糯米都冇，老人家食唔到糯米訂呢一隻48蚊隻。咁啊，價錢咧係38蚊，呢個48蚊，48蚊。嗰啲有啲22蚊，你價錢咧，我到時訂俾你。我食邊隻好啊？大家你覺得係？梗係食鹹肉粽啦。我俾你睇下，我最中意嘅肥豬肉就喺眼前啊！流晒口水添，有蛋黃，有肥豬肉。我請現場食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嘛，切啲俾，哇！呢個係今年第一次推出，舊年賣咗5000隻嘅小米粽，一啲糯米成分都冇嘅，所以咧咩痛風啊咩嗰啲唔使同我講噶啦，非常之美味。呢個好香，因為我用到而家咁貴都同你講，我用到好靚嘅小米，因為小米都有級數噶。阿嚴浩導演話合格嘅呢一個，好好味喎！因為好慘啊，成個季節咧我會肥好多啊，唔緊要嚇，掃種俾大家睇下點樣掃法好嘛？全部係雜豆，有5色豆㗎，全部係雜豆。估唔到掃都好味，係朋友請我食啊，我自己買，佢買俾我食。其實我咧就麻麻地食鹼水粽嘅，但係自從咧佢有咗豆沙之後，我就中意啦。咁點解要快啲咧？因為咧我呢條片咧只係得5分鐘嘅啫。一定要打電話俾我97573938同我訂，預早訂，唔好衝落嚟攞，係冇貨嘅，因為雪櫃有限，所以咧你之前嗰陣嚟咗咧就冇得買嘅。咁希望大家一定要同我訂，跟住話俾我聽下個禮拜嚟攞，或者話俾我聽水貨日期，跟住我會同你包，咁我就會每一隻抽真空就雪冰咗佢嘅，咁你就會出嚟攤，自己烚翻佢哋食，冇防腐劑，好嗎？記得咯喎，記得97573938，到時可以同我訂多啲餸。拜。